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嗱，今集咧非常之特別啦，大家見到身後咧一定以為係掃把佬，唔係啦。今次咧就係由呢個 Mini GT sponsor 我嘅呢一款車啦。咁其實就係嚟緊會推出嘅一部 Top Secret 嘅 S15啦。咁係一部銀色嘅飛機嚟嘅，非常之靚。咁之前其實佢哋已經出過 R34啦。咁睇下嚟到呢一部車嘅效果又會係點樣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講起 Top Secret 嘅 S15咧，大家一定會諗起呢個三木龍田呢位傳奇嘅 Purely 賽車手啦。咁其實佢喺04年嘅時候咧已經攞到呢個 D1 嘅優勝嘅啦。咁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用緊 S14啦。咁後期咧喺02年嘅時候咧就轉用咗 Top Secret 嘅 S15嘅。咁憑住黐線佬 Smokey 嘅優秀嘅改裝能力啦，用上咗大量嘅 HKS 嘅零件啦，包括波箱、Turbo 以及一啲 LSD 啦。咁仲有喺 Link 方面咧，亦都用上呢個 Fork Link 以及呢個 Brembo 嘅呢個剎車碟啦。咁再配合佢當年獨特 Top Secret 嘅外觀設計語言咧，令到車身嘅比重咧已經達到50-50嘅。再配上呢一個東明機器上面嘅呢個 High Cam 啦，咁令到佢當時即係脫穎而出喺賽事入面啦。咁香港人比較熟悉佢嘅，咁就係三木咧，當年用咗28分嘅優勢去結束咗呢一場賽事啦。咁其後佢亦都轉用咗呢架 Fair Lady 嘅，咁亦都係 Top Secret 嘅版本啦。咁今集我哋就一齊嚟睇呢部 S15嘅整體車身結構啦。好啦，咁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雖然佢係 sponsor 俾我啦，咁但係我亦都會持平去講呢一件事啦。咁其實一打開嘅時候咧，整體嘅車身線條咧已經非常之突出啦。點解咧？歸咎於佢嗰層顏色啦。今次呢一部車咧採用咗一架銀色，呢一種銀色咧，無論係金屬粒子嘅表現嘅幼滑度啦、細緻度啦，以及光誘嘅表現咧，亦都係一等一嘅。因為其實睇到咧，佢又進步咗啦，喺側邊嘅線條刻畫上面咧，非常之突出，以及令到整體嘅我哋叫車身嘅閘骨線條，因為呢一隻色咧係好顯嗰個車身嘅閘骨線嘅。咁呢一個位亦都睇得好清楚啦。咁另外亦都講車頭冚嘅一啲線條部分，亦都睇得好立體嘅，無論喺嗰啲頭冚嘅凹陷度啦。咁講少少啦，呢一部車其實我喺度揾資料嘅時候咧，係發現唔到呢一個係咯，得金色版本啦，咁只係揾到青島寫嘅1:24銀色版本 Top Secret 嘅。大家可以見到圖片右邊咧就係實物嘅圖片啦。咁我會由頭講到落尾嘅。咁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好啦，咁而家先從車頭部分講起先啦。一嚟到咧就係 Top Secret 嘅頭泵把啦，非常之簡單粗暴。喺嗰個頭鏟嘅部分啦，非常之細嘅。大家可以從呢個角度睇到咧，就見到佢非常之薄，比起過往咧更加之貼啦，以及兩邊嘅間距咧，亦都更加接近真車嗰款嘅頭泵把嘅設計啦。簡單粗暴嘅3個窿，基本上。即係 Top Secret 嘅語言就係簡單粗暴，但係我要達至性能嘅極致啦。咁喺外觀上面咧，咁佢又唔會話特別好去刻意去做一啲化妝嘅。咁呢一個係佢哋嘅好獨特嘅一個設計語言啦。咁呢3個就畫晒窿啦。值得留意嘅部分就係呢兩邊嘅細窿咧，同中間嘅呢個水箱網呢個位置嘅窿咧，係完全係兩種質感啦，非常之特別嘅。另外值得留意嘅咧就係 S15咧，佢喺嗰個頭燈嘅演繹咧，亦都係足夠嘅。點解咁講咧？喺兩邊嘅位置咧，大家會見到係呢個車頭燈嘅部分啦，前面係帶有少少圓形啦，後面係帶有尖角嘅效果啦，以及咧佢係啱啱好包住頭紗板嘅呢個少少嘅部分咧，呢一啲位置亦都有精密咁還原到啦。咁甚至咧，我係見到微微地見到咧裏邊嘅內膽嘅位置啦。好啦，講完車前面呢一啲地方啦，咁我又講下車頭感嘅部分啦。車頭感嘅部分咧，亦都係我今次覺得點解我覺得咁靚嘅原因啦。車頭感嘅兩邊嘅深度嚟講咧，非常之足夠啦，而且值得留意嘅係咩咧？就係呢兩邊，可能因為佢呢一個碳纖嘅演繹咧做得非常之好啦，令到佢中間呢個散熱窿呢一個位置咧係有兩段式咁樣去精細地還原到，大家從反光位置就可以見得非常之清楚啦。咁最後 Top Secret 嘅金色嘅呢一個表達咧，亦都係充足嘅。另外個小細節咧，亦都有精密咁還原到咧，嗰個係咩咧？就係頭感鎖啦。呢兩個頭感鎖佢係有好精密地還原到啦，咁所以咧非常之加分嘅一個項目嚟嘅。就咁睇已經係非常之高精密度啦。最後 Top Secret 嘅側鏡咧，亦都係有俾到你嘅。
咁啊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前少少嘅呢個頭紗板嘅部分咧，亦都係個突出度咧亦都足夠啦。嗱，值得留意嘅嘢係咩咧？就係佢反光位嘅時候咧，會見到呢一個輪拱位，我哋叫輪拱位嘅一個線條設計啦，係充足啦。而呢一條線一路伸延至尾紗板嘅部分咧，亦都有充足咁樣表達啦。嗱，最後啦，講少少關於今次嘅車鈴啦。其實一拎出嚟嘅時候咧，我覺得哇，點解佢連車鈴都有有細節咁樣留意到咧？咁呢啲位置亦都係見到佢哋 Mini GT 一直進步緊嘅嘢。咁啊，見到佢有兩段式嘅設計啦，非常之靚仔嘅。好啦，咁我哋講完車頭部分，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嗱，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咧喺車側嘅線條表達上面咧，Top Secret 咧就比較上係保留翻原裝嘅嗰種味道啦。嗱，都有少少嘅拋沙板嘅位置，不過佢唔多嘅。咁呢一度咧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靚嘅。佢呢一個起角嘅位，即係由尾燈伸延至後車門位咧，呢一個位置嘅立體度咧，呢一個由級轉級嘅呢一個沙板位咧，非常之立體啊！我自己咁睇，個鋭利度係我見過即係有啲都唔同嘅拋沙板啦。佢應該要做嘅質感咧，我又唔可以咁樣講話好接近樹枝，但係咧佢起角得嚟已經係做到好極限嘅一個表達嚟嘅。咁另外 Top Secret 嘅呢一個字咧，喺呢一個印刷方面咧，唔會話出現斷層嘅效果，即係我哋話感覺好似有啲唔工整嘅感覺啦。咁呢度咧係完全冇嘅。咁啊，最後一樣嘢啦，沙板喺呢一啲位置車門嘅部分咧，我自己咁睇咧就非常之靚嘅。但係就整體嚟講，亦都原汁原味保留翻啦。嗱，側裙嘅位置亦都有做一個低調嘅一個改裝嚟嘅，即係你唔講都以為係原裝啊。其實佢係 Top Secret 嘅側裙嚟嘅。咁啊，側邊嘅地方其實唔算好多啦。咁啊，好啦，嚟到最後面最精彩嘅車尾部分咯喎。好啦，喺講佢車尾嘅部分之前咧，我哋先講呢張大餐台啦。咁今次呢張大餐台咧，採用咗一個亮黑色嘅設計啦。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嘅話咧，會記得之前 Top Secret 嗰部 R34咧，嗰隻尾咧就係 exactly 呢一款啦。咁啊，非常之靚仔嘅。咁呢嚟到呢一度咧，如果呢一個我哋叫做支架位咧，佢再做幼啲就會好啲啦。咁呢個位置就其他位置亦都真係無懈可擊㗎啦。咁啊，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咯喎。另外咧，我亦都值得覺得好嘅地方咧，就係喺車頭燈嘅，即係車尾燈嘅部分啦。佢有做到上色嘅，咁啊有指揮燈以及一啲剎車燈嘅位置啦，仲有一啲倒車燈嘅位置，亦都有完美咁演繹啦。咁喺尾泵把嘅部分咧，咁呢一個突出度咧，我自己覺得都適中嘅，同埋歸咎於咧佢成架車嘅噴塗上面咧係有一個進步啦，令到佢整體嘅喺線條嘅刻畫上面咧係更加輕易咁樣去描述翻佢 Top Secret 嗰套嘅尾泵把嘅效果嘅。咁最後當然就係 HKS 嘅鈦合金喉啦。咁呢度咧亦都係有完美咁樣去做嘅。咁啊大致係咁啦，非常之高質素嘅一款車，即係我自己咁睇啦。Mini GT 係每一次咧有陣時候出一啲新產品，可能每過咗半年咧，咁佢哋嗰個進步上面係一路咁樣睇到嘅。咁好啦，我哋又睇下車內籠嘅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咁其實咧內籠嘅部分咧都係用翻S15嗰款漂移嘅效果嗰一款嘅車架啦。咁用上咗一個防滾架嘅。咁基於咧佢用上咗一個銀色啦，咁我就用翻個銀色嘅車架去做翻個呼應。因為我睇翻咧金色嗰款嘅即係Top Secret 嗰部 S15咧係用上咗一個槍灰色啦，咁我就用翻一個銀色去做一個呼應啦，以及用上翻跟翻個原裝用咗兩張 Recaro 嘅呢個應該係 Recaro 定唔知 Prime 啊，我唔係好記得啦。咁就配上咗綠色嘅 Takana 嘅呢個安全帶啦，咁我亦都係盡量去還原翻成件事啦。咁令到咧佢喺嗰個內部結構嚟，其實中控台嚟講咧真係唔係話好特別嘅啫。咁我睇翻原裝都係同原裝嘅飛機係一模一樣嘅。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好啦，整體嚟講咧都係一款非常之高質素嘅車啦。嗱，即係咁講，我自己咧，你話如果 JDM 入面咧，我自己除咗 GTR 之外啦、NSX 啦，咁即係四大天王之外咧，飛機其實當年啊，即係同大家透露下啦。如果你話我淨係買寶馬，其實我係未買我呢架 M3之前咧，我真係有考慮過買架飛機嘅。咁但係奈何地自己嘅棍咧又唔算真係好成熟，
咁但係唔緊要啦，可能日後有機會再買飛機，可能而家啲飛機嘅價錢又唔係真係好貴，咁我覺得啊都可以考慮下咯。咁啊未來睇下點啦。好啦，咁我哋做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10分滿分嘅。嗱，整體嘅車身質素咧非常之高啦，無論喺顏色上面嘅塗裝啦、紋理嘅處理啦，以及車頭冚啊，以及一啲頭泵把嘅細節刻畫啦，亦都係值得係一等一嘅水準啦。而且更加要值得留意嘅就係兩邊嘅風刀咧已經更加之幼細啦，令到整體嘅質感非常之豐富啦。咁喺內籠嘅部分咧亦都相當之唔錯嘅，咁啊絕對係佢哋 Mini GT 嘅一款誠意之作啦。咁用後我哋見到街之後，睇下大家買上手又會覺得點啦。咁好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部車啊。嗱，我自己咁睇啦，即係唔係話賣花讚花香啦。咁但係其實呢一部車大家見到個成品非常之高質素，而且咧個車頂部分亦都係好靚噶。咁嚟緊就做翻掃把佬啦。咁因為都經過咗1個禮拜，咁同埋真係喺考試差唔多接近尾聲啦，咁即係多謝大家啦。咁喺個 IG DM 我又好，留言都同我講話你考試成功啦。咁大家會問我點解我而家呢個年紀仲考緊試呢？咁其實考緊個咩試呢？嗱，如果我真係考得成呢，咁啊同大家 share 下啦。雖然呢個試可能未必係關車仔事啦，咁但係就同大家 share 下啦。咁即係講下自己點解會考呢樣嘢啦，係啦，咁大致係咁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希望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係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咁最後咧就係咩？訂閱我嘅頻道啦。咁我哋就下集見㗎喇喎，拜拜。